美，華麗照鏡內，懸念暗內藏，超人的愛，深處鏡內，在一生故事漫長，迷失真心失方向，徒然知怎再漂亮，懷內暗抑揚，或許鏡花照白羊，終不再掩飾真相，唯有讓愛去照亮我倆，如星光般照亮雲標情，標情，對唔住，我認錯人。請問今晚去上海嘅三等艙有冇人退飛啊？哦，我認得你，你之前嚟買過飛噶嘛？都講過三等艙嘅飛爆晒噶啦，頭等就有，啱唔啱啊？啱就補錢。我真係冇咁多錢啊！我即刻就要走，我求下你啊，通融一下。冇錢就等下個星期啦，呢啲邊有得通融噶？二叔，二叔，你冇事啊嘛？面色咁差嘅。我見過曉晴，曉晴，你會唔會認錯人啊？唔會，佢刻意避開我。但係有好多嘢，我諗極都諗唔明。我太多問題想問佢啦。曉輝嚟咗咁耐，但係都揾佢唔到。但偏偏喺佢死咗之後，曉晴先出翻嚟。到底點解咧？咁曉輝死之前有冇見過曉晴啦？唔通曉輝嘅死同曉晴有關？咁曉晴又知唔知道佢大哥已經死咗咧？我心好亂啊！好多嘢我諗極諗唔通。你冷靜啲，唔好逼得自己太緊，可以慢慢諗噶嘛。係咧，你諗住講俾二方聽啊？其實就真係唔應該隱瞞，但係你而家咁亂，我驚講咗俾二方聽嘅話，佢會更加亂諗嘢。但係唔講嘅話，又好似刻意隱瞞咁。仲有啊，你咪話曉晴佢想避開你嘅，會唔會佢唔想俾人知道佢翻咗嚟？如果我哋講咗出去嘅話，怕唔怕會影響佢噶？唔知二方會點諗添噶？即係講又唔係，唔講又唔係。點都好啦，揾到曉晴再算啦。但茫茫人可以揾一個人，真係好渺茫噶。佢總需要個落腳點嘅，我就逐間賓館去揾，希望揾到佢為止。咁使唔使我幫手？得噶啦，我應付到嘅。你都唔好諗咁多啦，船到橋頭自然直，早啲上休息。
咁夜嘅？今日個客飲醉咗酒，所以搞遲咗，跟住要送埋佢翻屋企添。我真係俾你嚇親啊！佢咁夜都未翻，以為有啲咩事添。我冇事。係啊，你記唔記得咧？聽朝一早要去一個香水展覽會啊！聽朝早我約咗銀行嘅鄧經理傾啲嘢，鄧經理嘅唔係琴日先見完佢嚟咩？仲有啲嘢未傾完。咁冇相干啦，聽日自己去都得嘅，最多翻嚟我匯報翻俾佢聽啦。咁你沖個涼早啲瞓啊！俾嚿番薯我。哦，好啊。成為一個銅板啊！唔該。有葉。到底發生咩事？點解粒聲唔出又走咗去？你到底去咗邊？你可唔可以答我先？我大哥點解會死得咁慘嘅？你已經知道咗。你知道啲乜嘢啊？你係咪見過我大哥？你大哥喺上海落咗嚟，一直揾緊你。佢以為我用刀吉死你，佢不斷揾證據想指控我，但係點知突然之間佢就離奇遇害。點解？點解大哥你要抌低我唔理啊？差人仲喺度揾緊兇手，佢哋好快會揾出真相。我曾經被懷疑係殺你大哥嘅兇手，但係你大哥唔係我殺，你信唔信我？我信你，你根本唔係啲咁嘅人。但係邊個會咁狠心，會殺死我大哥咧？唔通係咩？都係何強？佢唔係跌落山崖死咗啦咩？佢冇死到。我之所以失蹤，全部都係因為佢。我同我大哥一直都有書信來往。嗰次喺電報局收咗大哥封電報之後，何強就突然出現。做乜嘢啊？
點解你仲未死㗎？你梗係想我死啦！我命硬死唔去啊！咁你想點啊？想點？翻嚟同你攞翻5萬贖金。我冇咁多錢喎。冇，5000有啦啩？你俾咗5000銀我，就一筆勾銷。我真係冇啊！你冇啫，太子爺有啊嘛。我跟咗你好耐㗎啦，你而家同太子爺就溫馨啦。佢講5000蚊啊，喺個手指罅度漏出嚟都唔止啦。佢嘅錢唔等於我嘅錢，我唔會問佢攞㗎。你唔敢問啊嘛，我幫你問。你唔好亂嚟啊！咁你想點啊？你識做事，我識做，我唔理你呃佢好，氹佢好，盡快同我搞掂嗰5000蚊。你咁冰雪聰明啊，你做到㗎。你一次過俾到5000蚊我嘅，我何強發誓，以後唔搞你哋，我牙齒當金使，話得出做得到。所以你講大話，話你大哥向天津車死咗人，需要用錢解決，但其實你係俾何強要挾。佢呢挺人係冇人性嘅，我俾咗錢之後，以為就咁就可以一了百了。嗰時你向我求婚，我真係好感動㗎。嗰一刻，我以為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，一切都會好美好㗎。有花又有戒指，你仲可以唔嫁俾我？但係點都估唔到，何強一直跟蹤住我，佢從來都冇諗住放過我。當佢知道我同你準備結婚嘅時候，佢就更加貪得無厭。你使乜驚啫？難得你嫁入豪門咯，唉，我嚟好下你啫。你想點啊？冇，你而家就好啦，係咪？我呢排就手緊，我想你幫下我。你上次講好咗係最後一次㗎，仲發誓以後都唔會騷擾我哋嘅。我有講過，係啊，不過估唔到你咁好彩，可以嫁入豪門啊嘛。我唔會俾你威脅到㗎，你死一條心把啦！哦，識反抗，總之燒死埋你！發記雲吞麵啊，掟火水嗰單嘢啊，你仲記得㗎？咧嗰次啊，你喺鏡花堂出嚟去買外賣咧，我專登吊住你尾嘅。我掟火水樽嗰單嘢，只不過想嚇下你，同你玩下㗎咋。傷到其他無辜嘅人，你一啲人性都冇㗎。你都知啦，我一冇錢咯，個老毛病就發作隻手要揾啲嘢嚟搞下。我咁做啊，想你知道我何強係無處不在㗎，你嘅一舉一動咯，我都了如指掌啊！我整得你，亦都可以整個太子爺嘅，你亦都唔想你嘅心肝寶貝會有事㗎，係咪啊？有錢到手咯，我老毛病就唔會發作，隻手就唔會搞呢樣搞嗰樣啦。仲有啊，當日唔係我造就你同太子爺，你今日會咁開心嚇？俾封媒人利是我都好應該啩。我係真心喜歡你㗎，但係我知道，如果我再同你喺埋一齊，何強就會不斷要挾我。我唔就範嘅話，佢就會傷害你。我真係好彷徨，我好無助啊，根本唔知點算好。當你話唔結婚住，我仲以為你怕忍唔到二嬸啲嘴臉，原來何強要挾住。當時我真係進退兩難。咁啱你阿爹又知道我有份綁架你，於是我就將計就計，扮成負心。我只有咁做，何強先至唔會再嚟敲詐你，唔會再傷害你。
而你都可以當我係一個貪錢嘅女人，對我死心。我同你一直受咁多委屈，要我一直就喺度唔會你。我拎咗錢之後，就匿埋咗喺教堂，俾你同埋何強諗住一夠鐘就搭船上上海揾我大哥。點知一出到教堂，我就撞見你。我同你一齊，梗係為咗你啲錢啦。唔會嘅，唔會嘅，我唔相信你咁絕情。咪咁天真啦！我當初肯嫁俾你，都因為你有錢咋。都好，你爹肯俾錢我走，簡直合晒我河車。我以後唔使再做戲啦，唔使嫁俾你，唔使就你啲姨媽姑姐嘅戲，更加唔使扮愛你啊！但係我當時又點能夠同你講出真相呢？只有扮到好絕情，等你誤會我，對我死心。你想點啊，二世祖？淨係識得作威作福，好似呢啲挺人啊，俾人呃都唔抵可憐噶，同我躝開啊！我要吉死你！我要吉死你！吉死你！我當時唔可以心軟，就算見你暈咗喺地下，我都唔可以去扶你。因為我知道我會好唔捨得你，我更加唔想你對我有任何嘅留戀啊！我想盡快離開你，離開呢笪傷心嘅地方。女包啊！學人走佬，走佬就斷我米路啊！你唔見棺材就唔流眼淚。你唔使再要挾我，你個如意算盤以後打唔響啊！打唔響啊！我打響俾你睇死啊！我打到你變豬頭啊！你打死我！我點都唔會俾你得逞啊！好啊，睇下你口硬就我隻手硬。死女包，你都幾大膽，帶埋咁多錢想走？你恨錢嘛？我俾唔俾你，我袋晒。跟住賣你南洋記仔，睇條頸硬到幾時死啊！我只係知道你走咗，我估唔到，我真係估唔到，原來俾何強壞咗去南洋。喺呢段皮肉生涯嘅日子裏面，我終於明白到咩叫生不如死。我每朝早淨係識得喊，就算晚黑扎醒，都會繼續喊，喊到冇晒聲，喊到冇晒眼淚，都依然繼續喊。你點會翻到嚟香港嘅？我冒住生命危險偷走翻嚟，我一心想上海揾翻大哥，點知大哥佢已經唔通一切都係天意。我而家無親無故，一無所有，我只係希望
盡快離開呢笪傷心地。多謝你肯聽我講咁耐，再見。可唔可以唔好走？唔走又點？呢度冇嘢值得我再留戀。我唔想再留喺呢處，我唔想諗啲唔開心嘅嘢。曉晴，放開我！點解會咁？如果唔係將我自己塊面戒成咁，你覺得我會甩到身咩？我只有咁做，啲嫖客先至會驚咗我，以後都唔會再揾我，我先至可以偷走出嚟。曉晴，唔好掂我，我咁污糟邋遢，我驚整污糟你隻手。曉晴，曉晴，你冇事嘛？曉晴。汪小姐係因為長期營養不足，加上身心疲累，身體非常之虛弱。仲有係汪小姐佢情緒好低落，好似有啲精神抑鬱。我建議佢要靜心休養，屋企人同朋友多啲嚟陪下佢。知啦，醫生，唔該晒。好。曉晴，如果唔係我將自己塊面戒成咁，你以為我可以咁易走得甩咩？我根本冇得選擇，只有咁做，啲嫖客先至會驚我，佢哋以後唔會再嚟揾我，我只會有機會偷走。等緊二叔啊？係啊，成11點㗎咯喎，佢咁夜都未翻嘅。佢約咗鄧經理傾嘢，個鄧經理咧出咗名雞啄唔斷嘅，可能咁樣夜咗啩。琴晚又夜，今晚又夜，鋪頭呢排好多應酬咩？我都唔清楚啊。二叔，二表哥，大嫂，二芳，今日仲唔瞓嘅？二芳見你咁夜都未翻，擔心你啊，我陪佢等悶㗎咋。係咧，咁夜嘅。阿鄧經理啱啱響花旗嗰度翻嚟，係咁講嗰啲見聞，傾下傾下，傾到唔知時候，所以遲咗。對唔住啊，要你等悶。唔緊要喎，夜㗎啦，早啲瞓啦。你快啲上沖個涼走瞓啦。早唞，早唞。點啊？打唔打聽到消息啊？揾到曉晴啦！原來曉晴俾人賣咗去南洋，佢可以偷走到翻嚟，都算佢好好彩。佢受咗咁多苦，情緒已經好差㗎啦。你而家仲要知道埋佢大哥慘死嘅真相，我真係好擔心佢。曉輝嘅死，我懷疑同何強有關。何強可能知道曉輝揾到啲咩對佢不利嘅證據，所以先下手為強，殺人滅口。曉晴真係可憐，原來一直俾個衰人控制住，等我哋仲一直以為佢係全心呃你啲錢，但係佢而家冇人冇物，塊面又花咗，你打算點啊？唔知啊，我只係知道曉晴嘅遭遇，千萬唔可以俾任何人知，我唔想佢再難受。
要佢一個女仔承受咁大嘅打擊同埋折磨，對佢嚟講已經好殘忍。如果就咁唔理佢嘅話，邊個會忍心？但係你而家已經有咗以芳咯喎，唔通你又忍心就咁放棄以芳？一個為你犧牲咗咁多，又咁可憐，一個又同你共度患難，對你痴心一片，俾咗係我都唔知點算。係咧，以芳有冇懷疑啊？佢係有少少覺得奇怪，但我梗係幫你掩飾住啦。其實以芳嘅內心真係唔似得佢表面咁堅強，而佢對你又死心塌地。如果俾佢知道曉晴翻咗嚟嘅話，真係唔知佢會點諗。總言之，喺未諗到解決辦法之前，我都唔想佢知道住。我會陪曉晴去差館報案，希望警方早日揾出。同我到我手，一定唔會少咗你嗰份。呢隻髮蠟一直都賣得好好，所以唔使擺得咁多眼。哦。反而呢隻生髮水咧，一直都唔係賣得好好啊。擺上嚟台面啦，等啲顧客容易睇到。知道。大表嫂做咗一排，已經咁快指揮約定，睇嚟我要退休啦。以芳，你唔好笑我啦，我都仲係學緊嘢咋。我而家就係上去點貨，你本台爭住嚟做啊！咁今日我就愛住咁多先啦。蘇太啊，上次斷咗貨唇膏咧，翻咗貨啦，你要還佢啊？係啊，蘇太，我哋啲唇膏啱啱出咗2個新嘅顏色，都好靚㗎。哎呀，見到你嘅真人，真係靚過個月份牌好多㗎噃。蘇太，你過獎啦。有你嘅生招牌主持大局，你哋鏡花堂嘅分鋪咧，第日一間一間咁開嘅。多謝你先啊，蘇太。唔使客氣。呢邊啦，呢邊啦，蘇太，多謝晒。Good. How many colors do you have? Good. No. How many colors do you have? Huh? Excuse me, can I help you? Yes, I'd like to know how many colors you have. There are 3 colors, red, pink and orange. Okay. I'll take the pink one. The pink one. 佢想要粉紅色，你幫下佢啊。Oh. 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This way, please. Any discount? Oh, sorry. 1 price only, no discount. 哇，果然大有進步喎。You're welcome. 昌，另外，阿媽，你哋又會嚟嘅？我啱啱嚟下午茶啊嘛。啊，打卡啊，送俾你先嘅。你坐下先啦嚇。唔使啦，頭先喺餐廳咧坐咗成個鐘啦。唔記得同你介紹添，我英文老師 Miss Yuen 老師，我太太，我外母。祝太、黎太你哋好，阮老師你好。剛剛我聽到我先生講英文咧，大有進步，真係多得你啊！唔使客氣，阿昌啊，佢真係好勤力嘅，又肯學，呢種學生啊，好難得㗎。聽唔聽到啊？老師話我係好學生嚟㗎。聽住先啦。我會好俾心機㗎啦，最多我學完之後我教你啊。琴晚瞓得好唔好啊？好啊，醫生開咗啲藥俾我食，令我瞓得好好。我好耐都未試過可以一覺瞓到大天光。我尋晚發咗個夢，
我夢見細個嗰陣，大哥一路孭住我落田，一路同啲蚊講，要咬就咬我好啦，唔好咬我細妹啊！到我醒返嗰陣，我先記得大哥已經唔喺我身邊，我以後都見唔到佢。唔好咁啦，既然你知大哥咁錫你嘅話，你更加好好地咁生活落去，咁佢先安心噶嘛。而家得返我個人孤苦伶仃，以後係點？我真係唔知道。咁仲有我咧，你記住啊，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我都會幫你噶。我批個蘋果你食啊。我記得以前你批蘋果俾我食嗰段日子，係我一生之中覺得最幸福、最快樂嘅日子。我仲記得你講過，你最大嘅心願呢，就係我想食蘋果嗰陣，你就批俾我食；我想出街玩呢，你就陪我去玩；我有困難嗰陣，你就會幫我解決。真係估唔到，兜兜轉轉喺我身邊切蘋果俾我食嗰個，始終都係你啊！有葉，你點啊？你流血啊！我冇事。仲話冇事？流咁多血，你小心啲啊！如果你有事咁我點啊？你得返你一個咋，你唔可以有事㗎。沒法認清，難以平靜，面對緣分的考證，無聲孤影，如何遮掩眼睛，難堪亦願承認，你我再任性情定了今生。真係估唔到，兜兜轉轉喺我身邊切蘋果俾我食嗰個，始終都係你啊！你來聽，因你逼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，再會期。方姐，蘭姐，我哋走先啦。先啦，好啊，再見。咦，咁慢㗎啦？二叔仲未返嘅，我哋使唔使等埋佢先走啊？但係佢都冇講佢去邊，唔知佢幾時返喎。二表哥，咁晚嘅，去咗邊啊？冇，我去咗同大龍藥房嘅洪生傾生意啫嘛。洪生，佢啱啱先嚟過，仲話要揾你㗎，咁快傾完又傾嘅。咁傾完都可以揾我嘅。我今日都唔知見一個人，咁可能佢有啲嘢明白，想揾我解釋翻啩，或者我陣間打電話俾佢，同佢講清楚啊。頭先收音機新聞報道話，林維本喺屋企意外跣親，跌死咗啊！咩話？凍唔凍啊？有月把我電話嚟問候你，我話你心情仲未平復，等你好啲再揾過嚟。你手凍成咁樣，唔好再坐喺度啦，翻入去坐。阿爹以前最中意坐喺度，飲我親手整俾佢嘅花茶㗎。我要坐喺度陪佢飲啊！人死不能復生，要俾外父見到你而家咁樣，佢走都走得唔安樂㗎。咁啦，我哋拜完外父件後事，我哋一齊離開呢度，我哋去花旗閣散心好冇？
你呢招真係高啊！而家外邊咧個個都以為林維本係死於意外，根本就冇人懷疑過係你呢個好女婿有心裝佢，搞到佢跌親，死於失救嘅。好嘢，好嘢！或者呢個叫天意啊！連個天都覺得林維本有我呢個幫得手嘅女婿，留喺世上都冇咩用。咁倒不如將佢嘢交晒俾我，咪仲好？係，好啦好啦。咁阿雪兒點啊？佢先係林維本遺產嘅唯一繼承人嚟嘅喎。放心啦，家爺。雪兒而家成個人傷心到崩潰晒，家陣所有嘢都指晒我噶啦。我諗住去花旗，到時咧就諗住抌咗佢喺嗰邊，以後都唔翻嚟。咁到時林維本嘅財產，自然就由我話晒事。哎呀，好啊！等你一翻嚟咧，我哋間新鋪就正式開張。我連鋪名都諗好噶啦，叫做鏡華堂。鏡華堂？係啊，嗱，鏡花堂個花字即係花無百日紅，唔老禮啊嘛。咁而家我哋改咗佢，由花字變做華字，一嚟咧就可以代表契仔嚟，二嚟咧就係寓意芳華正茂，擺到明咧就係一個芳華正茂嘅鏡華堂，同一個花無百日紅嘅鏡花堂打對台。你話係咪好有意思咧？啊，咁都俾你諗到，真係有意思啊，契爺啊！嚟，呢度有筆錢，你攞去同契媽指個行頭，咁先似鏡華堂老闆噶嘛啊！哇，契仔啊，你諗到真係周到。Do you think this looks good on me? It's nice, but I think this one suits you better. Could you help me put it on? I want to see if it looks good on me. All right. It doesn't look so good on me, does it? 係喎，睇落真係唔係咁靚嘅啫喎。哦，咁不如俾另外一啲款你睇下。唔使啊，我哋下次再嚟過。Let's go. OK。哎呀！老師點啊？有冇整親啊？我自己論盡啫。哦，冇事就好啦。頭先你對答得好好啊！嗱，我哋下次再去藥房同埋百貨公司實習下，我相信你啲繪畫一定會進步得好快㗎。Thank you for teaching me. My pleasure. 祝太，隨便睇啊！唔使擺啦，同我成盤放喺度啊！呢度夠買啦嘛！夠！祝太，我除咗啲心口針之外咧，仲翻咗啲新嘅耳環啊，好靚噶！啊，你睇下，耳環幾襯你啊，祝太！咁落嘴頭先買得對耳環，你有佣分嘅咩？梗係啦，我係邊個開到單就邊個有佣分噶嘛。咁得啦，我幫你買。多謝祝太。祝太。祝太，呢隻耳環夠晒高貴啊，襯晒你啊，不如幫佢包起佢啊。好啊。我幫你包起佢啊，睇下仲有咩啱。係咧，頭先阿黎生係咪嚟過？係啊，佢同埋老師一齊嚟，不過冇買到就走咗咯喎。老師？係啊，黎生係做老師㗎，佢哋嘰哩咕嚕講啲花文咁，有講有笑，不知幾開心啊！阿黎生仲幫佢扣心口針，控得幾埋，不知幾親熱。二嬸，乜咁啱啊？唔係咁啱喎，我專登攞隻肥雞嚟拜下友邦嘅，等佢知道個媽有運行，唔會俾人睇死。咁唔阻你啦，我哋走先。唔好話我做二嬸嘅唔提醒你啊！淨係顧住匿喺屋企，及住自己嘅肚，唔及住自己嘅老公，等佢喺出邊偷食，仲喺度懵閉閉。你而家講咩啊？唯恐天下不亂。我見大家係女人，好心提下佢啫。好心，唔好話你喺度生安白造。唉，真係好心着雷劈咯。不過我都係嗰句，
知人口面不知心，你唔好睇佢做老師咁賢良淑德啫噃，其實啊，風騷入骨啊！我知，你講阮老師啊嘛，阿昌已經同佢學緊英文，佢哋喺埋一齊一啲都唔出奇啊！多謝關心。聽唔聽到啊？阿昌跟你學英文㗎咋，人哋名為兩公婆，唔知幾恩愛啊，就嚟有蘇蝦啦！你想拆散人哋，咪使旨意啊！我梗係冇本事搞散人哋啦，不過人哋阮老師年青貌美，好多嘢話唔埋噶嘛，小心啲好。大表嫂，二芳，二芳啊，二叔唔喺度咩？佢出咗去啊！佢係會呢個鐘數出咗去嘅，我有批訂單趕住俾佢簽添㗎。佢有冇講得去咗邊啊？冇喎，不過依排咧，呢個時間佢都會出1、2個鐘嘅。我都問過佢去邊，但係都講得唔清唔楚。你見點啊？我頭好暈啊！我同佢睇醫生啊！唔使啦，可能今朝騰咗一朝，好攰，所以有啲暈啫。哇！你暈成咁，我同佢睇醫生啦。頭先真係俾你嚇死啊！好彩醫生話你操勞過度啫。放心啦，醫生都話我休息下冇事啦。我想去洗手間啊。洗手間好似喺前面。我幫你。二表哥，葉芳，因你悲，因你喜，愛恨的滋味，告別了珍惜，再會期，心再傷，心也想，我是不一樣，愛在燃的心再憂傷，未有認清，情似未定，共你能互相呼應，攜手看星。